嗱，我哋身後咧就係澳門塔啦，澳門珠海濠江呢邊嘅三江交匯處啊。嗱，呢個位置咧喺我哋珠海嘅十字門啊。十字門呢邊咧係有我哋嘅輕軌嘅，珠海唯一一條地鐵就係我哋呢個區域。呢個樓盤咧嗱，景觀、環境、周邊配套、商業全部都齊全嘅。嗱，有小區自帶嘅商業齊啊，嗱，中海華苑天地。有華發嘅商都已經起好咗噶啦，仲有2期、3期，同埋呢度樓下咧就係我哋呢個濱海匝道啦。對面咧仲有我哋嘅喜來登酒店同埋瑞吉酒店啊。小區屋苑咧外立面咧整體係用咗玻璃幕牆同埋 IYKK 嘅雙層玻璃，做到隔熱隔音，非常之舒服。跟住我哋鏡頭睇睇而家呢個屋苑情況啦。呢度咧就係商業中心啊。背後咧就係十字門華發商都嘅2期，已經開業咗2年幾噶啦。就喺小區嘅正對面，呢度咧就有商都嘅3期，今年年底會正常開業。對面咧就係會展中心啦，會展中心仲有華發商都嘅1期嘅商業喺度嘅。呢度咧有3個商都喎。呢度就有個軌道交通嘅十字門站，可以去到珠海港北同埋澳門嘅，而且珠海機場。而家呢度屋苑就喺最後啦，我哋而家實測下。3點54分可以翻到屋企要幾耐時間啦？16點03分就翻到嚟呢度啦。呢度咧樓下咧就係中海環宇天下商業街啦。呢度咧1樓、2樓全部都係商業場上，落樓就有方便食嘢、餐飲嘅地區啊，仲可以逛街、購物、shopping 啊。單獨一個屋企門口可以翻上去3樓，就係翻到自己嘅小區花園啦。上到嚟3樓啦，見到我哋嘅園林景觀啊，非常之舒服噶。跟住我哋鏡頭參觀下呢個園林啦，小橋穿過去就係屋苑啦。入到嚟屋企樓下呢個大堂咧，非常之闊落噶，你睇層高嘅話有成7米高啊。係1樓有飯會所設計啦，呢邊都係唔收錢噶，含喺我哋物業費度噶。跟住我哋鏡頭睇下樓上嘅屋苑啦，係我哋65方嘅單位，無主燈嘅設計，非常之闊落噶。入門口呢度咧，仲有一個飄窗，可以坐喺度換鞋噶。呢個交樓標準非常之高啦。睇喺我哋而家呢個位置啦，廚房嘅話3件都係齊全嘅，呢度仲可以放一個法式雙開門冰箱。餐廳雖然細咗啲，但係因為佢係700尺㗎咋。陽台個風窗已經做好咗啦，送俾大家嘅風窗係出邊睇到咧就係我哋個華發商都啦。頭先我哋係上到上嚟噶啦。睇下呢個單位啦，主人房咧係一個南北通嘅，呢邊咧可以做翻我哋個衣櫃啦。廁所咧做咗乾濕分離嘅。另外呢間房咧已經打通咗啦，收樓嗰陣係砌翻好嘅。呢個位置咧係有個門噶。呢個係99方嘅3房2廳單位。而家新型設計啦，做到我廚房係可以做到開放式，又可以做到封閉式嘅。呢個對冷門一關晒。入門口呢度咧就有個玄關位啊。呢啲全部都係發展商贈送噶。睇睇我哋呢個單位啦，朝東南向，非常之闊落，4米嘅廳。呢個房間咧就做咗半開放式嘅，可以封閉起身嘅，原本就係封閉式嘅。另外2個單位咧都係睇得到我哋嘅太陽嘅。正前方呢間主人房咧，可以睇到我哋個澳門塔噶，你睇。想要喺呢邊有套99方嘅3房2衛嘅朋友，聯繫我啦。呢度咧睇到我哋係125方1300尺嘅單位，對面就係橫琴啦，樓下仲有個馬騮洲山地公園，以及我哋嘅橫琴河。睇下我哋呢個5米廳闊，非常之闊落噶。入門個玄關鞋櫃係全部贈送嘅，全屋中央空調配備好嘅。呢度廚房嘅島台啦，
三件套咧全部有齊嘅。呢度係125方，4房2廳3衛，朝南向睇我哋嘅山體公園嘅。低樓層咧就會價錢同高樓層相比有成80萬嘅差價。如果想要睇景觀嘅享受型嘅朋友，用猛禽嘅價錢可以買低呢套單位。如果想平正咧，就可以買低樓層啲。想要嘅點呢個頭像聯繫我睇樓啦。